有第二個咧為阿西非出頭喎，咁走嚟屌鳩我啦。今日又想開邊個？個波啊？咁你係抵屌喎，把口成日唔收。咩果然死性不改。跟住我都回覆佢，我話你單方面咧聽西非抹黑我，你唔使抹都黑㗎啦，你而家就真係抹黑緊人跟住佢就話啦。啦，係我性格太西。你直頭係人格卑劣。有啲人呢，其實你冇做錯任何嘢，佢可以無啦啦就係針對你啦、屌鳩你啦嗰啲咁樣。人無恥便無敵，平時成日踩男人、笑男人弱智，而家仲要扮無辜。照鏡咁樣，佢可能就係睇到你身上，或者你做出一啲嘢，佢自己唔夠膽做，佢做唔到。其實就係可能羨慕啦、妒忌咁樣。我好妒忌你點解可以講歪你講到出神入化。就唔係一啲正能量，或者事實上我先係受害者嗰個，係個西非仲要開台抹黑我，真係屌佢老味。好悶，次次開台唔係講西啡就係你貓。啊！我突然間醒起咧，不過呢個都唔係台主嚟嘅啊，無啦啦又屈我咩教佢 pair， 又得罪邊個啊？好彩我啲有證據嗰啲嘢。咁你唔開台公審佢？最撚好笑咧，佢仲要特登拍片咧。呢個怪呢個都唔係好難 pair 啫。跟住佢啲片係咩啊？佢仲要剪接過㗎。你估個個好似你咁得閒，下下都要睇成個鐘影片？嗱，呢個咁嘅西非呢，又消費西啡嚟吸流量，人哋都冇再開台，你仲把口唔收，日講夜講，好撚 cam 㗎呢條友真係 cam 得過你？呢張圖係我開台嘅，即係呢個 chat room。我仲開緊台，好似講緊 game 嗰啲嘢，回顧翻，跟住又唔玩，跟住我就話西非，你唔係 unfollow 咗我嘅咩？點解你又出現嘅？笑死，同某男台主一樣好緊張邊個人發落。咁又冇錯嘅，你 unfollow 又可以睇嘅，但係你唔好出聲咯。即係我喺 Discord 嗰度已經咁樣講到咁明噶啦，好行格唔送，哇面皮真係十尺厚。跟住咧，佢就話：咁好啦，我會收斂下，少啲出聲。唔好意思，我直情唔想見到你嘅，其實喺我台嗰度啊，甚至其他地方都唔想。我哋都唔想喺其他台見到你。跟住咧，我就繼續喺度同我台嗰啲有質素嘅觀眾傾偈咁樣啦。跟住又插把號，即係我又講話我應該都係講我嚟緊，我未咁快可以打翻機開台咁樣嗰啲，跟住佢又喺度懶係關心咁樣，你有冇好翻啲？即係咧，唔係即係你作為一個人咧，唔係你關心嗰個人咧，嗰人一定要接受嘅，OK？仲要係俾你喺度由白講到黑啊，抹黑翻轉頭，跟住即係捅完一刀，跟住其實佢係咪問我佢捅我嗰刀，我又冇事，又冇好翻，我都屌佢老味。跟住咧。佢見我冇回應佢喎，屌佢同我台啲觀眾喺度傾偈咁樣，咩得 Elder 即係答人哋啦，得 Elder Ring 先有嗰樣嘢，咁我未玩，我冇玩 Elder Ring，我未玩啊，我想玩嗰陣，我咁啱中咗 Covid，咁所以我都答唔到個觀眾。係啦，咁我就已經講晒，我由2016年開台呢10年。嚴格正式遇到有5個台主係佢哋開台，由白講到黑，喺抹黑我。不過第二個嗰個台主，即係嗰班幼稚鬼呢，就未至於去到抹黑嘅，即係講花名咁樣咯，即係我都唔好記得，得諗下先。嗰個海膽姐，海膽姐，海膽姐。佢哋冇咩老屈嗰啲嘅，即係幼稚嗰啲嘢，就喺度不停咁講嗰啲，即係講到你唔煩我啲厭啦。因為佢嗰台嗰啲觀眾，佢一定唔會講，就算其實嗰個台主佢自己都唔知，佢唔知道嗰個實質點解我會有條刺啊。其實嗰個台主係佢個 friend 啊，係佢個 friend 導致我有條刺啊，跟住佢就改個花名咁樣啊，所以。我都要講翻下，第二嗰個台主呢，即係佢哋嗰幾個幼稚鬼呢，都唔係啲咩衰嗰啲嚟嘅啊，只不過係講下花名嗰啲，所以我話幼稚鬼啦。第一啊，即係雲係代言人嗰班啦。第三嗰個 bitch 嗰個啦，女台主。又話新一年唔提。
第四嗰個呢，就佢唔係抹黑咯，佢性騷擾啦。第五就係呢個西非啦，又抹黑啦。我先係受害者嗰個。每次開台唱衰人哋，仲要扮受害者。好啦，講完。咁呢，講咗幾耐啊？而家，哇，都成個鐘㗎。講廢話講成個鐘，我就可以將呢一個鐘呢剪咗個精華啊，以便日後有用。精華呢，又係得個溝啊！唔該，順便補埋12月抹黑你貓果段精華。佢自己都意識得到，佢話我都唔想成日放負俾我老婆，即係佢自己講嘅喎。佢話我老婆咁，佢都冇義務一定要接收晒我啲負能量咁樣嘅喎。即係咁我就有義務接收㗎。點解我同你有親啊？有親嗰個你老婆都唔，你都識講我冇義務啦。咁點解我有義務啊？戇撚鳩！你自己咪又係到放負，我哋就有義務接收。行攻擊人而不自覺。咁佢不自覺，我咪話翻俾佢聽咯。屌你，你攻擊緊我，我而家反擊係保護緊我自己喎。有時人放負可能不自覺。哇，大佬講成年都不自覺啊，都真係好不自覺喎！屌，即係仲要同一樣嘢，同樣兩三樣嘢講成年幾兩年，可能佢之前我未睇佢台之前已經有講添。哇，你咁都真係好撚不自覺喎！同你一樣講西啡同你貓講足成年。咁我簡單嘅做法就我唔睇佢台咯。我嘅做法呢，就只不過係將件事來龍去脈講出嚟。咁但係大家都係開台，佢都係開台抹黑我啊嘛。咁我咪開台，咁我都仲要喺個 Twitch 度打機開台。屌，我如果唔係爭落我啲打機嗰啲數，我都唔撚開啦。咪唔好開咯，你開親都係講八婆嘢㗎啦。好彩仲有。自己知有問題已經好好，有啲人係唔知自己有問題，所以呢，呢個世界最有問題嘅人呢，係嗰啲唔知道自己有問題嘅人啊！陰公。呢個留言似係話緊你喎。草總你好啊，咩啊？我唔開 cam 翻工就梗係唔睇吓，唔睇咪唔睇咯，我冇要求佢睇啊，我不知幾唔想去睇啦。佢俾我已經視之為黐線佬噶啦，其實佢第一次入我台嗰陣已經喺度話我臭西啦。無啦即係一入落台，跟住無啦就話我臭西，屌呢啲係咪一睇就知黐線佬啊？即刻 ban 咗佢 block 咗佢啦！唔好今晚開台呢，即係我講啲，就算我咁樣敘述翻我啲經歷出嚟，呢啲都係負面嘢嚟噶嘛。所以唔好 keep 住成晚開台都係負面，我都唔想。我而家講完，即係我講我都唔想，我自己都唔想睇。但每次開台都要講一個鐘。有機會揾日認真，可能好似講啲深嘅嘢，睇啲深嘅嘢嗰陣先至睇啦。你講反啲八婆嘢，岩你多啲喎。新一年請大家檢舉啦，老 FM 保平安。